大年初二開年啦！新嘅一年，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、開開心心。逢年過節，餐台上邊多數都會有蝦，寓意哈哈笑，而且佢顏色鮮豔、紅卜卜，好意頭啊嘛！先處理好啲蝦先，將佢剪咗蝦槍、蝦鬚，挑咗蝦腸，去埋沙囊。啲蝦真係好大隻㗎，所以將佢一分為二，蝦背上邊介一刀，等佢容易入味啲。今次啲大蝦將佢煮茄汁，等佢紅上加紅。先校好個醬汁先，我用咗茄汁、桔汁、糖同埋豉油，燒熱個鑊之後，用少少油，將啲蝦用慢火兩邊煎香佢，煎到啲蝦差唔多熟，先至加入啲蒜蓉，轉大火嚟到翻炒，炒到聞到香味之後，加入剛剛已經調好嘅醬汁，繼續保持大火嚟到翻炒，炒到啲蝦俾啲醬汁包圍住，加多一紮蔥，翻炒多兩下就可以上菜啦。呢個茄汁煎蝦碌，酸酸甜甜，顏色又靚，好適合新年食㗎，你哋都試下啦。